位觀眾，Ken 活黃子華棟篤笑，現在開始。即係唔好意思啊，要大家等咁耐。咁咧，因為今日呢個 show 咧冇你上一次睇過咁長嘅，好似幾日前都見過你哋啦，係嘛？冇咁長啊，咁所以咧就遲啲出嚟，等你覺得個 show 長翻啲。因為其實而家未開始㗎，9點鐘至開始㗎，咁我出嚟同大家講幾句嘅啫。講笑啫，你成晚都係講笑㗎啦，你都知啦。咁咧就咁啊，唯有就係頭先咧講抽獎咧就唔係講笑㗎。咁啊，事實上今晚好多人咧，咁啊前幾日嚟睇過，再嚟睇都係為咗抽獎嘅，睇怕係嘛？都唔會係為咗我㗎啫。咁好啦，咁啊唔好阻大家時間啦。咁啊大家都好熟手㗎啦。如果你第一次嚟，咁啊亦都係咁意講一講啦。抽獎嘅辦法咧就好簡單，就係喺呢個長刊啊開燈俾各位。係呢個長刊嘅底部就有個 number 嘅，喺呢個大約左下角度啦。係有 number 嘅，係個個我都識㗎，唔使入手啊。係好啦，咁如果你抽到你嘅説話咧嚇，咁你就會得到呢一副嘢啊，即係大力波咧，以表示咧係真係好結實。呢一套叫 Ken 活嘅 UD3。啊，好嘢嚟㗎！咁啊，大家咧睇到你呢個長刊後面個 number 啦嘛。咁咧嗱，如果我抽中你咧，你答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咁咧你就可以得到呢一樣嘢㗎啦。嚟咯喎！咁亦都係因為太多人每一次都以為我乜嘢都係講笑，呢個抽獎呢個唔係講笑啊，各位係真嘅。咁所以依間抽到你嘅説話，你答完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咧，完咗場之後咧，唔好離開嚇。咁咧就我哋有關工作人員咧會揾你。咁啊嚟咯喎！536。536，咁你需要答一個好簡單嘅問題。536係邊位咧？邊位啊？係嗰位女仔，係嗰位女仔。好啦，恭喜你啦嚇！大家都知啦，答中咗問題啦。個問題就係中咗嗰個係邊位，就係你啦。咁你唔好走咯喎，一陣間。好，各位冇見幾日，你覺唔覺得我靚仔咗？覺唔覺得有啲似黎明？但係當然比黎明成熟啲啦，所以有啲人覺得我似黃昏多啲。唔係講笑嘅，你知唔知今年啊娛樂圈咧，啲人話有2個奇蹟，第一個咧就係尹光，第二個咧就係在下鄙人小弟啊。係啊。咁啊，當然啦！我聽到呢個消息咧，我就好驚，因為我唯一知道嘅所謂奇蹟嘅咧，就係聖母瑪利亞受聖靈感孕，處女生仔。乜除咗我之外，尹光都有生幾咩啫？咁咧就今年嚟講咧，就的確怪事都好多啦。我就覺得最怪咧就係棟篤笑。其實棟篤笑算咩奇蹟啊？大家諗下，我講笑話，咁人哋笑，有乜咁出奇啫？如果我可以講笑話，講完人哋唔笑，但係散場都話：哇，正啊，好睇啊！下次一定再買飛嚟睇過，完全唔好笑啊！咁就奇蹟啊！我話俾你聽乜嘢係奇蹟？我喺電台做嗰陣時就係奇蹟啦！嗱，我真係喺電台做過，我喺娛樂圈咧蒲暈㗎啦，即係再浮再沉，沉到腳踏實地喺個即係海底啦。我喺電台做嗰陣時係真係奇蹟㗎，因為你知我喺電台商業電台啊，咁啊要播好多流行曲啊咁樣㗎。咁但係唔知好奇怪啊！每一次咧嗰啲流行曲經過我本人介紹之後咧，都有啲特別嘅效果。好多人都同我講，佢話：阿子華，你真係好適合做 DJ， 即係你播粵曲咧，我冇聽過㗎，真係。咁另外咧，講真啊，就真係奇蹟啦！我做電台就係因為我做咗電台咧，我發覺我可以做一樣嘢，就係我以前咧我從來唔知道自己可以做嘅，就係講好多嘢。你知嘛？做電台之前，我有個信念，就係呢個世界無論乜嘢都好，講係冇用嘅，做先至有用啊！即係唔使講咩愛就係啦，唔好同我講愛，做啦。
咁所以你見到有啲人佢愛賭馬，愛到極點，佢咪做馬咯。有啲人愛呢個世界，愛到極點，咪做世界咯。呢個世界咧得一樣嘢係講好過做嘅啫，就係馬克思主義啦。馬克思主義提倡一種人人平等嘅烏托邦，係好好嘅講。即係馬克思主義，你知咪？之前有好多第啲主義喎，馬克思主義之後又有好多第啲主義。你樣樣主義唔中意，偏偏中意馬克思主義，你仲要將佢付諸實行，冇問題。但我聽講咧，人哋試隻洗頭水啊，即係有冇用啊，行唔行得通咧，都會首先揾啲馬騮啊、老鼠咁試下，睇下驗唔驗眼先噶嘛。咁你一試馬克思主義，你揾咗成10億人嚟到試喎，你當佢哋馬騮定老鼠啊？咁都唔緊要，個問題呢班人醃眼醃咗好多年啊嘛。咁你係咪可以換過第二隻洗頭水咧嚇？譬如好似我知道蘇聯而家都轉咗隻好似叫做共產資本2合1啦，係嘛？即係馬克思主義咧係一種理論嚟嘅，即係俾人喺大學裏面讀嘅啫。即係你唔好太緊張啊，真係。咁當然除非你讀個科嘅，咁又唔同啦。所以如果你而家你揾阿馬克思，你同佢講：喂，阿馬生啊，因為你呢種主義咧，單單我哋中國都唔知死幾多100萬人啊。馬克思會話：吓？讀書都會死咁多人嘅咩？你哋中國日日大考㗎？哎呀，呢啲敏感嘢都係少説話嗰啲，所以我哋成日講少説話多做事就係好嘅。咁當然更好咧，就係少説話就更加少做事啦。咧，我入電台之前就係一個咁嘅人㗎啦。咁再加上我悲觀嘅性格，因為我細個壓抑得太多啊。嗰排我成日睇姊妹啊，即係我熟我嘅朋友都知啦。所以我基本上係一個好少講説話嘅人嚟嘅咧，真係。即係無論人哋同我講咩，基本上我係兩種反應嘅。如果你同我講開心嘢，我會話冇用嘅；你同我講唔開心嘅嘢，我就會話預咗我啦。阿子華，我老婆話咗俾我聽，佢有 BB 啊，冇用㗎。係，佢都話我聽個 BB 唔係我嘅，預咗我啦。阿子華。老頭證實咗真係有 cancer， 預咗㗎啦。不過醫生話如果電下可能有機㗎，冇用㗎。即係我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咁你話咁樣嘅人淨係識講呢兩句説話，點做電台啊？啊，我又做喎，所以我就有好大問題啦。就無論我做咩節目，講緊乜嘢都好啦，我不斷咧都聽到心裏面有把聲音同我講冇用㗎。咁你好鬼麻煩啊嘛！你咁做節目係嘛？冇用㗎。咁所以時不時我會整翻句抗衡下，就係冇用㗎，預咗㗎啦。咁所以你就會聽到我有時會做節目咧，就係有咁嘅情況啦。各位朋友，現時天文台錄得氣温咧係攝氏32度，今日嘅氣温係非常之熱嘅，預咗㗎啦。對唔住啊，咁相對濕度咧係92%。現時龍翔道一帶交通咧係非常之擠塞，因為發生咗意外啊。咁駕車人士預咗㗎啦，時不時就係咁，所以我做節目係好有問題。不過雖然有問題啫噃，我都好多 fans 㗎。咁佢哋係成日都寫信俾我嘅，冇用嘅。講起嚟都好難得，因為同樣係寫信咧，我嘅 fans 比第啲 DJ 嘅 fans 咧就會付出多好多㗎，因為佢哋主要都係住喺三水啊同埋東莞一帶啦。咁佢哋好多時寫信俾我咧，就會問我啲即係好鬼私人嘅問題，我都唔識得點答佢哋，因為主要都係有關劉德華嘅。預咗嘅咧，不過咁。講起嚟，我係電台嘅 fans，比起我係電視嘅 fans 係差得遠啊！大家知唔知道我喺電視做過一個都即係最長嘅節目呢？就叫做晨早直播室，咁一個早晨嘅節目嚟嘅。咁嗰陣時呢，即係呢個節目係6點幾呢就開始做啊！啲人6點幾鐘起身啊睇你話佢係咪瘋狂啊？係嘛？咁但我知道點解佢哋咁瘋狂，因為我夠膽講。我係2間電視台裏面最具有清晨氣息嘅早晨節目主持人，
因為我每次做節目我都係真係未瞓醒，同埋基本上都冇刷牙㗎。咁但係點解我到今時今日即係冇話余文詩咁出名咧？我話俾大家聽，因為我唔係一個好親切嘅人咁解啫。咁但係你點親切啫？我唔可以一朝早6點幾笑住咁話俾大家聽，哈哈，恭喜啊！今日最高氣溫34度啊！我更加唔可以笑住咁訪問一個仲眼瞓過我嘅嘉賓。我唔可以咁親切，係因為我都曾經相信過一個好親切嘅節目主持人啊！佢叫做何守信。你哋唔會明白何守信喺我心目中嘅位置嘅。你知嘛？細個啲細路匿埋喺房唔知做啲咩時候，我又會匿埋喺房睇住何守信喺電視度，然後不斷嗌爸爸爸爸。係啊，因為何守信仲親切過我爸爸。我爸爸星期一晚出咗去，我都唔知佢星期幾先返。何守信逢星期一、3、5晚9點半就準時出現啦。有時如果個禮拜打風落雨，佢仲會返多嚟幾晚添。不過後嚟爸爸唔係，後嚟何守信做咗一件令我好失望嘅事，將我對佢嘅信心完全摧毀。你哋記唔記得係咩事啊？我聽到啲英文字母。唔係嗰啲事，嗰啲事因為現場好多人都有份做，係因為佢移民啊！你知嘛？啲人話人才外流，我唔覺人才外流嘅噃。我舅父移咗民幾年啦，我每年都見唔到佢一次。但何守信，我年年月月由細到大見住你，個個禮拜見住你，一個星期見你幾次。你話走就走，不留下一片雲彩。只留下我同埋人大代表。但係人大代表而家都好似有個姓羅嘅陪下佢啊，係嘛？我有邊個啊？不過唔係，何守信之後又有一個亦都好親切嘅，叫做鍾保羅嘅陪下我。鍾保羅都真係好親切。喺自殺之前嗰個禮拜都好親切，點解可以咁樣？我到而家都唔明白點解可以咁，所以我唔可以親切嘅。我認住我一扮親切，一個禮拜之後就輪到我。我亦都做過編劇啦，無論電視台嗱係真我所講嘅一切都話，電視台又好，電台又好，電影又好，我都做過編劇。我做電影編劇嗰陣時，一個老細佢就同我講，佢話我啲外文唔好啊，所以就炒咗我。當時我就好嬲啊，即係我寫啲劇本寫俾香港人睇啫嘛，係咪？又唔係寫俾外國人睇，點解要講佢外文好啫？你啲外文唔好，你啲翻譯就唔會好啦。你啲翻譯唔好，你點寫劇本啊？我哋香港嘅劇本主要都係靠翻譯㗎啦嘛。咁但係我就好嬲，唔係㗎係嘛，老細，我哋香港人都有自己嘅生活，自己嘅一切，使乜下下要翻譯人嘅劇本？我自己都可以寫嘅劇本出嚟你可以，你個撲，你可以寫自己嘅劇本係嘛？你寫得出我就拍咗佢，唔係講玩笑嘅。你寫得出我就拍，你寫生日之後交俾我，我真係寫唔出啦咁就。我寫唔出劇本，但我好識得欣賞人哋嘅劇本喎，各位。我到而家都認為全香港寫過最好嘅一個劇本呢，就係香港電台教育電視部製作嘅一個叫做《打電話問功課》嘅劇本。好似而家冇咗，我覺得好可惜，因為我覺得佢寫得好好就係咩？佢裡面嘅人物呢，好有英雄感啊！你問佢乜都識答嘅。請問你咩叫發雞盲啊？呢位同學發雞盲咧，其實有個學名叫夜盲症嘅，佢成因咧就係請問你咩叫二硫氧化氫啊？呢位同學，二硫氧化氫係一種化學品嘅名稱，有陣屁咁嘅味道㗎。咁佢嘅化學成分分別係請問你咩叫做 beat the shit out of him 啊？beat the shit out of him 呢位同學。
就係出自莎士比亞嘅名著《打到出事》啊！咁請問你乜嘢叫做人生的意義啊？哦，呢位同學，人生的意義咧就即係2個發雞盲成語，3個二流氧化氫，再加埋 beat the shit out of him 啊！好啦，聽日同樣時間咧，我哋再解答有關阿羅同學有關耳夢嘅問題啊！我亦都曾經做過電視台嘅叫做助理編導啊，即係行內人叫做 PA 啊。PA 啊嚇，咁啊原則上咧 PA 呢份工作幾好嘅，即係有一日咧你就由 PA 咧就升做導演㗎啦。不過有些少嘅麻煩咧就係咧 PA 同導演做嘅嘢就好唔同。導演當然係做晒所有創作性嘅嘢啦 ，PA 咧主要就係做導演唔做嘅嘢啦。咁啊包括咗斟茶遞水、揾演員、揾道具、揾佈景、揾化妝、揾梳頭、揾黑社會講陀地費等等。咁啊原本就冇乜問題啊呢個工作，弊在當時咧，即係我係心頭比較高嘅人，即係我係成日認住我係香港未來嘅黑澤明啊！你知唔知邊個黑澤明啊？嗰個電影嘅日本，即係日本嘅電影大師咧，即係佢曾經用10年嘅時間拍一套電影叫做《亂》，犀利啊！不過我都唔信息，我自己都亂咗30年啦，我屋企都係一樣。我唔係咁，第日點做黑澤明啊？係嘛？咁所以當時即係我要做 PA 呢啲咁濕碎嘅工作，我就覺得好難受。唔係為自己難受，為咗黑澤明難受啊嘛！阿琴姐啊，啲凍檸水買咗翻嚟啦，趁熱飲啦！阿婆啊，你借間屋俾我哋拍戲啦！唔會㗎，唔會整花你埲牆㗎，唔會㗎，唔會打爛你啲嘢㗎，唔會㗎，唔會踩到個地下㗎，我哋。你咁老唔通我會呃你咩？大佬啊，我喺度拍咗半個鐘頭戲，你哋3班黑社會問我攞陀地費啦！你估我真係黑澤明啊？我拍緊聽歌學整車咋？咁就係咁，好難過地，我過咗2年幾，咁你知咁嘅嘢，哭喪嘅面都唔係幾好睇啦，係嘛？咁所以終於我頂唔順，我辭咗份工。但係當時我就覺得好羞愧啊！我辭份工嗰陣時，即係我覺得一啲咁嘅磨練你都頂唔順，你仲話做黑澤明，所以我就俾咗個藉口自己，我唔係頂唔順啲磨練嚇。即係我係唔想做黑澤明，做黑澤明有咩好啊？而家80幾歲啦，仲喺度拍緊戲，仲喺度捱喎。我80幾歲仲要霸住嚟做，我不如返中國做中國嘅領導人啦。而家聽咗咁多啦，各位，我相信大家都真係知道啦。我喺娛樂圈差唔多乜嘢都做過啦。咁啊講起嚟，雖然話做過咁多嘢。咁但係咧，我都記唔起有乜嘢，我係特別開心嘅做起嚟。唯有我記得短暫開心嘅日子就係當年我喺香港話劇團做演員嘅時候。大家知道香港有個組織叫香港話劇團啊嘛，係嘛？係做話劇㗎啦，當然。咁我係做演員啊當時。咁係當時其實好差咧，就係因為我係成個劇團裡面咧做戲做得最唔好嗰個。同埋最衰嘅就我把聲咧係天生咧就係好細聲嘅，咁所以冇錯，我做過羅密歐與朱麗葉啊。朱麗葉同我講：羅密歐，今天晚上我可以怎樣滿足你咧？然後到我啦，朱麗葉，你不明白我的心意嘛？已經係最盡㗎啦，咁嘅聲線。你頭嗰行就聽到咁啫噃，如果你係坐喺最收尾嗰啲咁嘅行咧，你就會話：啊，以前我未睇過羅密歐與朱麗葉嘅，原來個羅密歐啞㗎。但係當時我好開心，因為我有得做戲。我亦都曾經做過香港電台製作嘅性本善劇集，裡面其中啊當然係做男主角啦。嗰集裡面咧我一個好年輕貌美、好賢淑嘅妻子，而我自己咧就係做一個
都幾英俊下，年青有為嘅性無能。咁啊，我做得好唔好？我唔識得點去做，但係我好開心，因為我有得做戲。冇錯啊！喺8年前我加入娛樂圈嘅時候，我係始志要做一個演員嘅。點解我要做一個演員啊？因為我天生出嚟就有演戲嘅細胞㗎啦。嗱，我知道呢度好多人細細個你哋都中意玩下做戲，扮下嘢啊，扮下爸爸媽媽有冇啊？扮下結婚啊有冇啊？我細細個同我啲 friend 已經唔扮呢啲嘢，我哋一扮就係扮奸夫淫婦啊！但係唔知係咪我個樣比較正直啊？即係從來都冇份扮奸夫嘅喎。咁唔係，亦都唔係扮淫婦，係扮淫婦嘅老公啊！雖然係咁，雖然我嗰陣時係全班 friend 裏面最細嗰一個，但係咧，我已經可以將一個淫婦嘅老公嗰種嘅愛恨交織，唔知點算，殺死人又想殺死自己嗰種嘅矛盾心情，表露得淋漓盡致。嗰陣時，我所有嘅 friend 都讚我，佢哋話：黃子華，你生出嚟啊，就係戴綠帽啦你！我亦都曾經喺加拿大拍過電視劇喎，唔係個個亞洲人都有份㗎。嗰一集裏面咧，我當然係做男主角啦，就係講我同一個西籍少女嘅戀情嘅。而我咧就係扮一個喺唐人街居住咗好多年嘅華僑，好難做嘅呢個角色。更加難嘅咧就係個導演咧係採取一種叫做即興嘅做法，即係話咧冇劇本嘅，你一坐埋，就做啊！好彩。我捉到嗰個角色嘅重點，我不斷咁樣同嗰個女主角講一樣嘢，由開場至收場就係 Pardon me what 啊？你講咩啊？What 啊？咁啊當然啦，呢一啲 call 都係好濕碎嘅 call 啫，唔足以令我成為一個好嘅演員。我真正嘅 call 係各位，我係讀哲學嘅。而李小龍都係讀哲學嘅。呢度有邊個中意李小龍啊？我想知道。我嗰個年代所有嘅男仔都中意李小龍嘅。呢度有邊個中意李小龍？哇！你哋真係咁後生，係你70年出世嘅，中意李小龍嘅拍拍手聽下好唔好啊？即係唔好咁啊，因為喺中國咧，我除咗岳飛咧，就淨係識得李小龍㗎咋。我哋嗰年代就係啦，即係啲男仔中意李小龍，中意到咧，我哋基本上唔識講嘢啦。上堂老師話：黃子華、孫中山，我哋有個代號叫佢做乜嘢啊？阿打啦！黃子華，你出去企。黃子華，你企好啲啊！一般人都中意李小龍呢一啲咁嘅動作啊、聲線好多人都中意，我覺得好膚淺。我中意李小龍唔係因為呢啲問題，我中意李小龍係因為李小龍教曉咗我喺逆境之中要有信心。當我哋中國喺文化大革命之中嘅時候，當我哋中國人面臨最水深火熱嘅時間之中嘅時候，李小龍講咗一句說話，佢話：中國人不是弱者。喺我嗰個年代，每一個男人都一定講呢句說話，特別喺洞房之前。老婆，中國人不是弱者。但係讀嗰陣時，我年紀好細，我唔識得呢句説話原來有咁深嘅意義嘅。我反而好欣賞李小龍另外一句説話，對我嘅影響就真係好大啦。喺精武門臨死之前，佢講咗一句説話，佢就係話：我讀得書少，你唔好呃我。
我細個最怕就係讀得書少噶啦嘛。阿 Sir 一問你讀過書未？嘿，讀咗。原來讀得書少都可以咁有型㗎。哦，以後就唔同咯。一到考試，我讀得書少，阿 Sir， 你唔好考我。生活任何一方面都啱用嘅。我讀得書少，你唔好呃我。啲橙點賣啊？我亦都希望我哋嘅人大代表啊，上去上面開會嘅時候，開下會，突然間有個走上張台度話：我讀得書少，你唔好呃我。一小撮人即係幾多人啊？李小龍教曉我喺逆境之中要有信心。咁同埋你諗下，李小龍佢讀哲學嘅，咁佢識功夫，咁咪拍武打片啦。我讀哲學，我唔識功夫，我咪拍文藝片咯，係好啱噶啦。咁但係當然啊，一講到拍文藝片咯，咁啊仲要講埋我另外一個偶像羅拔迪尼路啦。佢唔喺度，唔使拍掌。我知道佢唔喺度，因為啱啱我喺後台同佢傾完偈嚟。周潤發、周星馳，甚至陳慧敏都話中意羅拔迪尼路啊！我話俾你哋聽，佢哋一定冇我咁中意。羅拔迪尼路每套戲我睇過4-5次以上啊！你哋中唔中意羅拔迪尼路 ？Yes， 好 yuppie 啊，好 yuppie 啊，中意嗰啲。考下你哋啦。呢套咩戲啊？羅拔迪尼路無語問蒼天係嘛？唔係我自己慣性嘅手勢嚟嘅，其實呢個先係真嘅。You talking to me? You talking to me? Boom boom！ 呢套咩戲啊？的士司機啊，好嘢，係有些少羅拔迪尼路迷喺度，考得過呢個就好難㗎啦。OK， 呢個咩戲啊？係啊，做咗你就係做咗你先唔知先係叫好戲啊嘛。OK， 呢次真嘅。OK， 最後一個睇下你哋係咪真係羅拔迪尼路迷。OK，You want more? Fuck you! You want more? Fuck you! 呢套咩戲？Godfather 唔係，呢套咩？放鴨唔係，因為我都唔知。羅拔迪尼路係以方法演技見稱，你聽下成個名都零舍到啦唔係演技嘅方法，係方法演技。而佢最特別嘅咧，羅拔迪尼路嘅方法演技有一點好強調嘅，就係無論佢做乜嘢角色，佢都盡量爭取嗰個角色嘅真實體驗嘅。所以佢做的士司機咧，佢之前喺紐約真係揸咗幾個月的士。佢同呢個梅麗史翠寶做一套咩《信是有緣》講婚外情，佢真係有婚外情。我嘅演技亦都有呢一種嘅態度啊！我曾經做一個角色叫做周處除三害，我做周處咁即係要斬蛟龍殺猛虎啦。嗱，蛟龍我唔係我真係唔知去香港邊度揾，但係猛虎方面咧，嗰排我的確成日入荔園揾氣槍射嗰隻嘢啊，係佢就係唔多猛咁，但係呢個就態度嘅問題啊！我亦都曾經做過一個同性戀嘅角色，所以嗰一排我做好多非刑事化嘅嘢。我成日着女人底褲，我真係好中意嗰種質地。不過 cutting 硬係唔係好啱咁啊！但係嗰一排為咗投入角色，我真係諗好多有關同性戀嘅嘢。嗱，而家叫非刑事化啦咁但係我知道在座咧一定仍然咧有好多人覺得同性戀呢啲唔好嘢嚟啊！呢個違反自然，呢個唔自然嘅嘢嚟嘅。但我諗你如果話一講到唔自然你講到唔自然，
一個50磅嘅細路仔，每日要孭個35磅嘅書包返學，然後每次返到學咧，仲可以同阿 Sir 講：阿 Sir， 我帶漏咗書啊！係咪有啲唔係幾自然呢？一個人每個月將佢3/4嘅人工嚟到交租，然後每次用完個廁所啊，都要企喺個塔度先可以開返棟門行返出廳，係咪都有啲唔係幾自然呢？一個同性戀嘅人，咁佢明明淨係中意同佢一樣性別嘅人，你逼佢中意啲異性，咁其實都幾唔自然噶噃。黐線噶你！邊個話嘅叫佢哋中意啲異性啫？啲基佬搞啲細路仔噶嘛，係嘛？咁啊係，不過我覺得點都唔夠啲麻甩佬搞啲細路女啊！不過唔好講呢啲咁多啲問題啦，講翻演技嘅問題，亦都唔係話每一種嘅角色，我覺得你都可以揾到真實體驗嘅。譬如對我個人嚟講咧，我最怕演嘅角色咧就係幸福嘅角色，即係不幸嘅嘢人都試過嚇，咪認真幸福唔係好多人試過㗎咋啊！但係最近我揾到啦，你哋如果想試下幸福嘅生活啊，登記做選民啦！你今年有冇投票啊？有冇投票啊？你投個票，你就知道咩叫幸福嘅生活啦！你攞住張投票紙去，哇！我呢細仔去到投票站，從來未試過，我唔使講笑話都有咁多人對住我笑啦！原來呢個世界咁溫暖嘅，我呢細仔從來未試過有咁多人不斷咁同我講：請你支持我，請你支持我！原來我咁鬼重要㗎！於是我滿懷幸福，我就入去，充滿誠意投咗一票，然後出翻嚟，我就知道咩叫不幸。冇人再同你笑，冇人再叫你支持我。不過咁就唔會影響我今年9月立法局去投票嘅，我仍然會帶埋我張投票紙去到投票站。不過我就唔會咁快入去啦。啊！呢個好定嗰個嚇？講多次支持我啊！約埋你哋啊，一齊去啊！連幸福嘅角色我而家都可以演，我有李小龍嘅信心，羅拔迪尼路演技。喺8年前我就始志成為香港嘅小龍迪尼路。Are you talking to me？當時嗰種嘅心情呢，真係好理想。你諗下一個咁理想嘅心情之下，你會想點樣加入娛樂圈呢？當然都係用最理想嘅方法啦，係嘛？最理想嘅方法就係咩啊？俾星探發現咯。我成日發夢有啲咁嘅事情會出現。有一日行下街，忽然間呢，有個人拍拍你膊頭，先生你想唔想做戲啊？如果唔係做主角，我覺得冇乜必要討論落去。咁呢層啊當然啦，片酬方面呢，唔好過7位數字太多。錢唔係最重要嘅，你邊個做導演啊？就今年呢個啱攞金像獎嘅王家衛啱唔啱你啊？等我諗下，好啦，橫掂呢20-30年我都得閒啫，即係應該係咁上下啊嘛，係嘛？所以咧我就即刻開始咗我喺彌敦道朝9晚5被星探發現嘅工作啊！咁你被星探發現，主要就係吸引人注意啊！你就唔可以好似普通人咁咯，你行路都要行得有型啲啊！小姐，請問11號巴士喺邊度搭啊？唔該。Taxi， 司機請問11號巴士喺邊度搭啊？咁然後有一日，你忽然咁行下，忽然之間發現，咦？呢個人成個格都似星探喎，你就唔好遲疑啦，主動啲去撞佢。Oh shit Jesus Christ！ 整跌晒你啲嘢 ，let me。係，我啱啱咧喺外國翻嚟，行唔慣香港啲路。Oh you too。
哦，sure，definitely，係咧，你做開咩㗎？哦，你等星探發現啊！聽講屯門以北咧嗰頭好多星探㗎，你唔去試下？終於喺街度過咗好耐，亦都撞到好多其他都喺度等緊星探發現嘅人。之後有一次果然俾一個星探發現，佢係屬於嗰啲廣告公司嗰啲星探咧。佢忽然間哇，真係威到啊！你真係好多人圍住你喎，會當眾問你你叫咩名啊？哎呀，你好啱拍戲啊！咁啊，同你當眾影相，然後問你攞個電話你翻屋企等我哋電話。於是我唔喺街等星探，我翻屋企等電話。佢冇俾個電話我，佢以後都冇俾個電話我，直到永恆啦，佢都冇俾個電話我。然後我就明白，望夫石嗰嚿嘢咧，唔係等個老公等成咁嘅，係等電話等成咁嘅。你知唔知一個等電話等得耐嘅人，好無聊係嘛？佢會做翻啲咩？佢會打翻電話出去。首先試下打電話問功課啊！跟住試下盡數心中情啊，可能跟住就睇怕要試下4蚊唔係而家6蚊1分鐘嗰啲啦。最後就可能要試下撒瑪利亞會。舊年有成幾廿人自殺啊，有一半咧就為情啊，其他半為咩？多數為咗等電話啦。但我好好彩嘅，一份報紙救咗我。有一日我掀開份報紙，我睇到報紙有一版寫住：初級明星學歷不拘，試用3月有廠車接送。有興趣者請到佐敦道萬昌大廈6樓撳7字。第二日我即刻着上我當年最有型嘅圓領針織帽袖 T-shirt、蘿蔔啤件牛仔褲，就去到佐敦道萬昌大廈撳咗7字。個門一開啫，有個女仔就即刻帶我入間房，見一個肥佬，肥佬半秒鐘都唔嘥就同我講，佢話：黃子華，我哋捧紅你，我有咩好處啊？我話俾大家聽，當時我嘅心情好嬲，我係靠真材實料嘅，我唔會俾錢人㗎。我睇下我後面棟門仲開住，所以我就同佢講：你閂翻棟門先啦，我咩都制啊！我嚟啊！個肥佬嗱嗱聲截住我，唔該你扣翻啲衫先，唔該你扣翻啲衫先。OK。然後佢就話唔係呢啲，嗱即係咁，每一個咧入嚟呢度應徵嘅人咧，我哋都幫佢影套相嘅，就350蚊，就派俾各大電影公司啊、各大電視台啊咁嘅。咁你影唔影嗰啲相？350蚊影對相，影好啦，出去影咗，第二日再翻嚟俾多350蚊睇相。好彩都影得幾好，當時睇下，即係有啲似嗰個叫咩？嗰個叫湯鎮業嗰個人。我睇真啲，嗰個直情係湯鎮業。於是我就知道自己俾人呃咗啦，於是我就有幾分信心，我可能真係入咗娛樂圈啊！果然，第二日一朝早就有人打電話叫我去開工啦。咁佢叫我去電視台拍戲咁樣，咁我真係好熱心噶嘛，就梗係問佢要着咩衫嚟啊？我自己大把衫我可以帶嚟噶嚇。咁佢話唔使啦。咁然後當晚我去到現場，我明白點解唔使，因為佢要嗰啲衫咧心口有個勇字嗰啲啊。你有冇啲咁嘅 T-shirt 啊？各位？我就冇啦。咁好啦，然後當晚8點鐘集合啦，12點鐘出發，凌晨3點鐘咧就拍到我啲茄喱啡啦。係啦，我哋咧就係做茄喱啡。不過大家唔好誤會喎，我唔係有咩唔滿意喎，因為喺我記憶之中咧，周潤發頭一次做茄喱啡係做咩？就喺啲衙門裏面做衙差啊，我就做兵喎。即係大家同樣係紀律部隊，佢就坐堂，我行必喎。我醒好多。3點鐘輪到我哋啲茄喱啡做戲咧，其實我一路都問嗰啲導演我，喂，可唔可以俾個劇本睇下？俾個劇本睇下，我都操下啲角色先得啊嘛。個導演話唔使噶啦，好簡單。3點鐘我明白點解，因為我哋啲茄喱啡要做一樣好簡單嘅事，亦都係我哋最擅長嘅事，就係咩咧？就係死。我哋一行10個茄喱啡，6個已經瞓喺度死咗啦。
就剩翻4個咧，連埋我在內咧，要企喺度俾矛吉死嘅。喺我之前嗰3個亦都一吉就死啦。我唔會死得咁容易，我死都要用方法演技死。但係問題就嚟啦，羅拔迪尼路話方法演技你要揾到真實體驗，但係死去邊度揾真實體驗啊？我自問係未死過啊，少少都未死過喎。我亦都冇乜朋友死過翻嚟話我聽，喂，正啊，好過留喺屋企啊。但我突然間諗起，死我未試過啫。俾嘢吉我試過啊！我就幻想自己俾嘢吉到就嚟死咁，就係好辛苦。差唔多啦 ，OK 得㗎啦，導演嚟啦 ，camera， 哇，好痛啊，好痛啊，好痛啊！卡，大佬啊，你都死啦嘛，你嗌咩痛啊？咁導演咁大碌嘢，咁你吉埋嚟唔痛啊假係嘛？咁樣啊？唉，算啦算啦。你啲茄喱啡叫你企喺度死都唔得噶，瞓喺度死，瞓喺度死。我哋跟住拍屍橫遍野。各位，我話俾你聽，如果你唔係一個太固執嘅人，凌晨4點鐘叫你扮死咧，唔係好難嘅啫。事實上，我周圍啲茄喱啡咧已經死到嘻嘻呵呵。我自己當然亦都好快死埋啦。一死我就發咗一個夢，夢到我細個同我媽媽成日玩一個遊戲，即係前一排啲人咪好興猜枚啊，羅拔仔孟加拉。我同我媽媽基本上就玩呢個遊戲，不過有些少唔同，即係字眼上我哋係咁玩嘅。大醫生啊，大律師、或則師啊，大醫生、消防員。我叫咗你幾多次唔好做呢啲咁危險嘅嘢，同埋冇出息㗎。攞隻手出嚟。啊！人哋都話咗唔玩㗎啦，嗰晚就係話玩呢個遊戲啦。大醫生啊，大醫生，大律師啊，或則師，大醫生啊，茄喱啡。好奇怪，媽媽冇打到我喎，嗰晚喺個夢裏面，佢淨係行埋嚟摸住我個頭，然後不斷話生嚿叉燒。生嚿叉燒，於是我就莫名其妙地喊起上嚟，眼淚流到滿面都係，跟住流落條頸度，跟住流落身度，跟住流落褲度，成身都喊到濕晒。我擘大眼，原來真係濕晒，因為落緊雨啊嘛。所有茄喱啡都醒晒啊，但係冇人夠膽起身，因為大家都聽唔到導演嗌咳啊嘛。咁但係哇，啲雨越落越大，唔係路啦，都一齊咧匿埋一邊避下雨啦。好啦，一避雨呢個時候就有一個舞獅走埋嚟同我哋講一句嘢，亦都會係全晚最3級嘅一句啦嚇。預備啦喎，個舞獅對我哋10個茄喱啡話：屌你老味，落咁撚大雨！你都唔識避，你哋乜你咁撚豬㗎？你哋仲拍手掌係咪有啲？我話聽，我當時拍唔落手掌，我好嬲，而且我覺得我亦都係時候喺茄喱啡界建立我嘅地位嘅。於是我同個舞獅講，我話：舞獅，我讀得書少，咁所以比較豬啲啦。嗰晚扣除咗茄喱啡公司嘅佣金，扣除咗我哋食飯錢，扣除咗我哋搭車來回嘅費用，嗰晚總共係賺咗10蚊。呢10蚊我今時今日仲留喺度，因為佢對我嚟講好有意義。我知道我哋在座好多人一生人做好多嘢，係咪揾好多錢？但係好多人係做一啲佢唔中意做嘅嘢揾翻嚟嘅啲錢，嗰啲錢唔馨香。我呢10蚊冇錯，係俾人屌、捱通宵、俾雨淋、
但係最緊要係我做我自己中意做嘅嘢揾翻嚟嘅。呢10蚊代表咗光明同埋盼望啊！各位係特別適合用嚟買6合彩嘅。我會留翻金多寶好勁嗰次先用。過咗嗰晚，果然我啲片約咧，嘩咁樣嚟啊！喺跟住短短半年，唔係嚇你，我已經成為茄喱啡界裏面最高級嘅一個茄喱啡啦。或者你可能唔知道茄喱啡係點樣分法？我哋茄喱啡咧分3個階級，就6個組別。3個階級咧分別就係可以講嘢同唔可以講嘢啦，可以面對鏡頭同唔可以面對鏡頭啦。係有啲係嘅，你一叫佢面對鏡頭佢就。我叫你笑啊，冇辦法。有啲咧就係最後嗰個階級就係可以喐同唔可以喐。咁所以咧你就有邊6個組別咧，就係有啲可以面對鏡頭可以喐，但係唔可以講嘢；有啲可以講嘢可以喐，但係唔可以面對鏡頭啊。短短半年，我已經做到可以喐，可以面對鏡頭，又可以講一句對白。係啊，只要有我喺度，所有嗰啲大王駕到，少爺翻到，小姐冇到，都係我講噶啦。講真嗰陣時咧，我係幾中意嗰種生活吧。第一，你做茄喱啡8個鐘頭一組，如果你頂得順一日做3組，都揾到啲㗎。第二，你諗下做茄喱啡唔係企埋一邊，就通常係死啊！嗰種生活咧，其實幾寫意下㗎。所以啲人嗰陣時問我：喂，黃子華你做咩㗎？我同佢哋講：Jean Barlebou, Jean Barlebert, Jean Barle, Telefe。直情覺得自己喺法國生活緊咁寫意啦。咁當然第3個好處就係，因為我本身係最高級嘅茄喱啡，即係話如果嗰日我翻到去開工，我心情特別靚或者特別唔靚，我都可以同啲低級嘅茄喱啡講：乜你咁豬㗎？有時一個人嗰種好運一嚟咧，唔到你講嘅，自己已經覺得好滿意啦。有種狀況居然個茄喱啡頭仲埋嚟同我講：我黃子華，啲導演咧好欣賞你。佢哋應承咗啊！如果你做多半年茄喱啡，升你做特約。哇！你知唔知做特約有幾多福利？我已經唔知想做咗特約想做幾耐。嗱，第一，做特約你可以講多過1句嘅對白。第二，我好想同嗰啲配角傾偈，做特約就可以同配角傾偈啦。我一路都想同白文彪傾偈，傾咗好耐啊。第三，最緊要你做茄喱啡，你可以有翻個名。唔係做特約啊，對唔住啊！做茄喱啡就係冇名，都會可以叫佢做有嘅，不過同普通人有啲唔同。我哋做茄喱啡唔係叫喂，就叫埋位。我哋自己傾偈都係咁噶。阿喂你又好啦，尋日開咗3組揾唔少啦。我話好，阿埋位仲好啊！一翻到嚟落雨唔使嘟啊，都有錢執啊！喂，講開近來唔見死埋嚟未喎？死埋嚟咧，成日遲到咪俾導演飛起咗咯。好興奮啊！當場嘅心情，一於再做多半年做特約啦。但係發生咗一件事令我改觀。有一日，我喺電視台行一條走廊，條走廊唔係好闊，迎面行埋嚟一個導演，我已經喺佢嘅戲裏面做過好多次茄喱啡㗎啦。OK， 咁我迎面行過去啦，咁啊行下唔覺意唔知點樣撞到佢一撞，個導演一擰翻過嚟望住我，望過咗我。咦，頭先明明撞到嘢㗎，唔係咁猛係嘛？於是我就知道你做茄喱啡，導演啊，連睇你都睇唔到啊，點可以睇得起你啊？所以跟住唔使2個月，我去咗電視台做資料搜集兼編劇。你一入到電視台，梗係好快又想同人傾下偈啊，熟悉下嘅情況啦。陳生啊，你喺度做咗好耐啦。副業嚟講都算耐啦。我正職賣衫嘅。咁馬生你咧？我寫馬經咁耐啊，喺度做咁耐啦，都20年啦。咁周生你，我睇怕你外面都有副業嘅咧。唔得，我每日喺電視台要做成個半鐘頭嘢，我點可以喺外面揾副業啊？
然後最離譜嘅就係你發覺電視台裏面冇一個人好似做得長喎。呢個話4月唔做，嗰個話5月去教書，嗰個話6月去讀書。有一次我見到下屬同個上司鬧交，個下屬話：我do埋下個月我唔do啦，我唔忍你啊 ，OK？ 然後上司話：你do埋下個月唔do，你大我do埋今個月就唔do。冇一個人留得長嘅。當時我哋淨覺得我自己係成個電視台裏面最長情嘅一個，無他嘅，我想做藝員啊嘛。你諗下，呢個又係導演喺電視台裏面，呢個又話監製啦，個個都係星探啦。我使乜走出街揾星探咁慘啊？我唔會幫自己留下任何嘅顏面嘅。我見到任何一個啲人，我都會即刻同佢講：在下三水黃子華，人稱小龍迪尼路，願為閣下效力。我最中意撞到啲監製咧，就喺個 lift 裏面冇得走啊！你咪拍武俠劇嘅監製？你住幾多樓啊？等我嚟啊！我幫你撳得啦。哇，4字，係啊，玩過下嘢咁噶，整個旋風腿你睇下咧。到啦，睇住，監製，華山再會，冇可能有人唔識我啊！成個電視台，所以終於唔使3個月，藝員部嘅經理就約見我啦。一行入佢間房，個經理同我講，佢話：話好客氣喎，子華係嘛？好似好熟咁喎，子華係嘛？好多監製啊、導演都同我提過你嘅名啦，你唔使再咁樣證明自己啦。我哋覺得咧，你都唔係好適合做藝員。點解啊，經理？你唔好怪我嚇，因為你唔夠靚仔啊。就係咁就係經理。某啲角度都算得係醜嘅，咁就。經理，其實我諗係燈光咋，我唔係醜嘅，係燈光。經理，唔係我肥咋，我減咗肥啊，靚啊。經理，你睇真啲我其實幾襟睇噶我。經理，如果你叫我入嚟，你話我聽我唔可以做戲，係因為我講粗口，因為我紋咗身，因為我讀得書少，我認命。因為我自己攞嚟嘅，我自己要負責任。但係如果你叫我入嚟，話俾我聽我唔可以做戲，因為我生得唔夠靚仔，你唔應該揾我啊，唔關我事㗎噃。你應該揾我爸爸媽媽，係佢哋搞成我咁嘅。OK， 以後邊個唔靚仔，佢爸爸媽媽唔准做戲。經理，我唔係一個唔負責任，我唔係一個唔負責任嘅人啊！你知唔知我為咗我爸爸媽媽短短幾秒鐘嘅快感，唔係多數淨係為咗我爸爸短短幾秒鐘嘅快感，我捱呢嚿嘢捱咗成30年啦！你估做我好容易㗎？我細個成日讀書唔合格，考試成績唔好，我冇叫過屋企為我負任何責任㗎，我自己簽翻晒啲成績表俾翻老師。細個爸爸媽媽成日鬧交，我有冇叫佢哋為我童年着想，唔好鬧咁多？冇啊！我叫佢哋出街鬧啊！到咗今時今日啊，我唔知自己人生嘅去向係乜，我唔知我應該做咩職業，我唔知道我應該信咩宗教，我唔知我應該入咩政治團體，但係我都冇問屋企攞過1分1毫啊！係反過來，我同屋企講：爸爸媽媽，你哋要努力揾錢積谷防饑啊，唔係老來無依無靠噶。咁多年來，乜嘢都係我自己負晒責任啊！但唔係我想嚟呢個世界喎，唰一聲就出咗嚟嘅喎。你去睇戲啊，你事前都有影評話俾你聽，呢套戲幾多粒星啩？我啊喺個子宮裏面有冇人入嚟話我聽？黃子華唔好制啊，唔好出去啊！而家地球生態環境好差，唔知邊有個大咕窿啊！避孕套就嚟都要用完再用啦。黃子華，
你出世呢個地方叫香港啊！你呢世人最 fit 嗰陣時咧，就啱啱97啦。係啊，好鬼煩。不過都唔會煩好耐啫，因為好多人預言1999年咧就世界末日都係捱2年啫。仲有啊，黃子華，你咪原本咧報名去投李嘉誠嗰邊個胎嘅，人哋老早咧滿咗額啦，炒仔花有得炒，你炒唔炒啊？OK， 唔炒就係呢檔咯噃，嗱，叫做有得你食，有得你住，不過想靠副任就冇你份啦。你套戲總之一句講晒，1粒星俾多你。唔記得提你某個角度都算得係醜嘅。好多人話黐線咩？女人就話要靚啫，你睇下啱啱咁選完啦，係咪？男人使乜靚啊？男人有才華就得啦。各位男士，有冇試過帶你啲才華去 disco 識女仔啊？人哋啲英俊嗰啲入到 disco 唔使幾分鐘啊，已經同啲女仔互相問問題啦。去你度，去我度，去你度。我帶住我啲才華入 disco， 幾難揾到個女仔肯俾我表現下啲才華。佢一岌頭，我成套歡樂今宵要做一次啊！唱歌啦、跳舞啦、玩趣劇啦、遊戲啦，一定有獎品㗎啦，雜耍啦。然後間唔中會有一個女仔話：好啦，唔好做啦，去你度定去我度啊？呢個時候我多數都會話：梗係去我度啦，不過我自己去得啦，因為我已經好攰啦。不過講笑啫，通常我套歡樂今宵做到賣廣告，啲女仔已經走咗噶啦。但係，各位男士唔緊要啊，係咪？我哋識唔到女仔，你咪自己返屋企閂埋棟房門，發泄咗佢咯。跟住你又係一個好市民啦。但係做戲就唔同做愛啊嘛，做愛你梗係要匿埋嚟做啦，有啲人要冚住個車牌先入得去做添。咁但係你做戲匿埋做係冇快感噶嘛？你幾時見過人哋拍戲 camera 埋嚟做，唔好俾人睇到啊嘛！我愛你，你愛我，我愛你，唔好睇，冇噶嘛，一定要公開做先有噶嘛。一句話我唔靚仔唔俾我做戲，同埋係好唔公平。大家有冇諗過而家做女仔咧就唔使靚喎，而家做戲大就得噶啦。你靚唔靚咧，人哋天生係咁上下啦，你大有得後天栽培啊嘛。所以而家啲人話：哎呀，葉子楣好 cheap， 我覺得傻。葉子楣啊，唔知救咗幾多想做戲嘅女人啊！以後你想做戲咩？你入到嚟，我唔使睇你靚唔靚，亦都唔使睇你好唔好戲，因為呢啲嘢都唔客觀噶嘛。埋去磅啦，開嚟6斤半。小姐，6斤半咧，即係6500蚊片酬一日啊！你做唔做啊？開嚟8斤半有疤痕。小姐，8斤半你應該8500蚊啦，有疤痕咧減翻500蚊疤痕費，即係8000蚊一日，你做唔做啊？幾客觀啊！開嚟4兩半。小姐，唔使傷心，唔使傷心，翻去再陪過佢，再嚟過，幾令人振奮啊！一句話我唔靚仔就唔俾我做。不過可能電視台係咁啫，電影未必係咁嘅。電影講藝術性噶嘛，係咪？係啦，你諗下，有個導演叫侯孝賢，有邊個睇過侯孝賢嘅戲啊？呢度拍下手掌嚟聽下。咁少嘅咋？侯孝賢啲好戲嚟喎，點解好咧？就係佢好多戲裏面唔使用靚仔乜滯嘅。
後校園好多個男主角都唔係點靚，係啦，最靚咧就係用過梁朝偉啦，就係喺嗰套叫做咩《悲情城市》裏面，係最靚仔用梁朝偉。但係你記唔記得睇過啲？佢整鬼啞佢喺套戲度，一做戲真係就好。但係你話入電影圈咧，我就唯一驚嘅就咩咧？啲人話電影圈咧好多黑社會啊，你哋信唔信啊？我自己就信啦。你諗下，而家電影圈啊，嗰啲高層人士，你叫佢做咩㗎？叫做大哥或者大哥大。你有冇去過咩私人機構出入口，見啲人下屬同上司咁講啊？大哥啊，嗰6000套絲絨套裝起咗啦 ，FOB 啊，係啊，落選啊，大哥。冇噶嘛，電影公司你要叫佢做大哥噶噃，而佢明明又唔係你阿媽生嘅第一胎喎，有古怪。同埋大家諗另外一樣嘢，呢樣嘢就證實完全佢哋係黑社會嚟啊！你知唔知而家電影界啊，啲電影老闆啊，最睇重係邊啲觀眾啊？有冇人答到我啊？午夜場。午夜場嘅觀眾即係咩觀眾啊？咬謝幫，冇錯，佢 like 你套電影就係咬謝幫，佢唔 like 你套電影就叫做問候令壽堂幫，或者叫做拆凳幫啊！我曾經去睇過一套午夜場，發生咗一啲咁嘅事，係真事啊嚇！嗰套咧係一套警匪片嚟嘅，套戲做下，忽然之間台下就有一個觀眾大嗌一聲：超！差佬大乜晒啊！跟住就冇人睇戲啦，因為跟住台下咧就完全做咗另外一套戲，叫做《劉三姐》，有一唱山歌嘅。誒，黐線差佬大乜晒咧？嘿嘿嘿嘿，喐親阿叔俾我坑咧！嘿嘿嘿嘿。所以你哋唔係好覺啊，李君夏去睇午夜場啊！咁當然你話，嘿，咁啊睇午夜場啲觀眾品流複雜，唔代表製作電影嗰啲人品流複雜。我問各位，你話如果朱自清啊要發表一首新詩，會唔會去午夜場發表呢？各位油尖旺、西灣河、銅鑼灣各位叔父頂爺大佬，細佬朱自清今日獻醜啊！我是天空裏的一片雲。唔會啊嘛！一個詩人佢最睇重嘅觀眾就係都有翻啲詩意啊！咁如果閣下最睇重嘅觀眾係嗰啲識得唱山歌嘅人，睇怕閣下都係嚟自三山五岳啊啩！而最大一個原因令到我相信電影界係真係好多黑社會，就係乜嘢呢？就係如果佢哋唔係黑社會，點解冇一個電影公司肯收我？我去勻咁多間嘅啦，冇一間肯收我。我入到去，我自願，我肯入會，我甚至肯劈人啊！即係唔好劈啲山保人就得噶啦。即係大家唔熟，唔係幾好意思啦。死啦死啦！你做咩劈我啊？是但先啦，唉！一間都冇肯收過我。咁漸漸你會點？漸漸你唔去睇電影咯。你唔係話想杯葛佢啊、報復啊咩，而係你已經唔可以忍受你行入一間戲院裏面，你見到銀幕上有一個角色應該係你去做嘅，而俾第二個男人做緊，嗰種感覺同大陸冇乜分別，有得睇冇得做，所以我好憎嗰啲電影嗰啲男主角。而咁多電影男主角裏面，當然啦，越紅嗰啲我就越憎噶啦。所以我最鬼憎就係周潤發。我覺得任何如果在場有任何人想做戲嘅男仔，要提防周潤發呢個人。周潤發好唔好戲？我問大家。喂，影下佢哋啫，俾啲燈佢哋影下佢哋，等佢哋面對周潤發。周潤發好唔好戲啊？好戲。係啊，我都覺得佢好戲。咁但係我想問嘅係咪喺100套戲裏面，周潤發每一套戲都適合做多過我去適合做啊？
周潤發而家做緊《監獄風雲》，周潤發有冇坐過監啊？我衰衰地都守過行為㗎。嗰套叫做《英雄本色》，英雄本色要講義氣嗰套戲啊！我話俾大家聽，我都係一個好講義氣嘅人嚟嘅。不過呢套戲我服，周潤發係適合做多過我，因為周潤發着大褸係着得好睇過我。但係大家仲記唔記得有套戲叫做《秋天的童話》？有邊個睇過？拍下手。好啦，個個都睇過咁咪最好啦。秋天的童話裏面，我可以忍受咩呢？我可以忍受鐘楚紅啊，係陳百強嘅愛人，而唔係佢家姐或者係監護人。秋天的童話裏面，我可以忍受喺紐約唐人街住嗰啲唐人啊，半夜3更會走去中央公園騎馬車，即係等於我相信阿細龜黃一生最中意搣嗰啲紋身佬一樣。乜嘢我都可以忍受晒，但我唔可以忍受周潤發做船頭車，因為我都去過紐約，我都去過紐約唐人街見過啲船頭車啊！我見過一個得4尺6嘅船頭車，我見過一個淨係上半身已經紋咗本《中華英雄》喺度嘅船頭車，我見過一個許家屯咁樣嘅船頭車，哇！唔定佢真係許家屯喎。總之，我見過最有型、最有款、最討人歡心嘅船頭車，至靚仔嗰個就係好似我咁嘅啫。如果周潤發係船頭車，《秋天的童話》做半個鐘乜都做完啦。你諗下，鐘楚紅落飛機，俾佢愛人阿陳百強拋棄喎，然後有周潤發咁高大英俊威猛去照顧佢。10分鐘就結晒婚啦，俾埋10分鐘生仔，整咗10分鐘喺海邊起餐廳，乜都做完啦，半個鐘頭。我唔係講笑呢啲嘢，我見過好多次，係我自己未試過咋。一個女仔流落異鄉，俾愛人拋棄，呢個時候任何男人肯俾啲誠意去扶佢一把，曾志偉都變劉德華。你係周潤發，你又肯負責任，你買定禮服都得啦你。不，各位女士唔好誤會，即係我唔係話你冇原則咁易變心，因為男人係仲衰嘅，男人一失戀咧就會，喂 ，Mary 啊，阿 Barbara 走咗啊，我好空虛，唔知點做啊，你可唔可以過嚟陪下我啊？周潤發做嗰套戲半個鐘頭做完㗎啦，但係你哋考慮漏咗一點，嗰套戲叫咩？叫《秋天的童話》啊嘛，咁即係話明係童話啦，所以咪要揾阿周潤發嚟去做一個咁嘅角色咯。周潤發得到鐘楚紅係童話，周潤發喺海邊開餐廳係童話。周潤發每個兄弟姊妹買棟樓俾佢係童話。我話俾你聽，我得到鐘楚紅就係童話。我可以去海邊開餐廳係童話。我可以買到一棟樓啊！而家呢咁嘅樓價我都係童話啦。但係佢哋唔會俾我做啊。雖然我都想喺海邊開餐廳，我都中意鐘楚紅啊！你知嘛？有本嘢叫《資本雜誌》，《資本雜誌》咧評阿周潤發係咩咧？係80年代嘅經典產品啊！你知唔知去到90年代尾嘅時候，啲人會點樣評論阿周潤發咧？去咗90年代尾咧，周潤發除咗成為全香港最受歡迎嘅歌星之外咧，你扭開電視啊，你就會見到啲人講：各位，今日周潤發開市6個2，收市6個8，升咗6毫，係近來唯一唔受加息影響嘅藍籌股。周潤發真係好成功啊！而家，但我想大家考慮一樣嘢，你有冇諗過周潤發係乜嘢人？周潤發嚟自邊度？有邊人知啊？南丫島，南丫島係咩地方啊？
南丫島其實係外面人咧。嚴格上嚟講，周潤發係半個外地勞工啊！我哋呢啲住喺紅磡啊、黃埔啊、西灣河啊、銅鑼灣，我哋先至係真正香港人啊嘛！我哋喺香港捱塞車、捱啲廢氣俾黑社會盤嘅時候，周潤發喺邊啊？周潤發喺南丫島曬緊太陽、戳緊泥掹啊！有做過香港為香港做過啲咩嘢啊？點解呢個時候譚耀宗唔為我哋講啲説話？反對輸入外地勞工。咁但係唔緊要 ，OK， 唔緊要。周潤發佢演技好唔緊要。咁而家我哋有啲友仔叫做乜鬼黃敏德啊、乜乜大為啊，嗰啲連廣東話都唔識得點講，嗰啲就連技術勞工都不如啦。不過，我又唔係話每一個紅嘅人我都妒忌佢嘅。譬如好似劉德華咧，我就唔妒忌佢啦，因為我就覺得佢真係年輕貌美，身材又正。但係正因為咁，我就覺得華仔就更加要小心拍戲，唔好亂咁，即係唔揀清楚就拍。如果唔係，好易俾人整蠱啊！你知唔知有套戲叫做法內情啊？唔知法外又法中法內咧，法外情。劉德華咧扮演個律師，嗰套戲咧就俾人整蠱。有邊個睇過呢套戲？法外情啊，係啊，有邊個睇過？拍下手掌啊！OK， 唔睇過唔緊要噶嚇，我就講俾你聽。呢套戲咧，劉德華扮演一個大律師喺英國翻嚟，好犀利嘅。咁有場戲咧就講佢咧盤問一個嘅精神科醫生。就問咗佢一個咧非常非常專門嘅名詞，就係精神分裂啊！問佢精神分裂係乜嘢？係用英文問喎，但係 OK 呢個字對我嚟講太深啦。現場有邊個識得精神分裂英文係咩啊？喂，大家真係幫手，有邊位幫下手？呢位 Schizophrenia。影一影佢啊，唔係我講噶嚇。呢位。唔係劉德華以為我串佢好搞唔掂啊，係佢，大家認住啊！但係唔係，因為佢好準確，因為我聽佢曾經都咁上下音噶啦。Schizophrenia，OK，schizophrenia。好啦，咁啊當時劉德華咧就問呢一位精神科醫生咯喎，係兩位埋翻席。法庭審訊嘅時候最好唔好咁多人行嚟行去啦，係咪？OK， 呢位女警嚟嘅，由得佢。當時劉德華大律師咧就用英文問呢位精神科醫生，佢話：精神科醫生，咁你喺呢個醫學界成20年啦，你應該知道咩 schizophrenia 你應該知道 sexiophobia 係咩病啊？嗱，我完全冇誇張啊，因為我來回睇咗10次都係咁讀㗎。咁但係我就係講緊佢，我就係點解？我就講緊佢係俾人整蠱啊！大家，你千祈唔好笑劉德華，因為佢係完全俾人整蠱。嗱，我絕對相信，因為呢個專有名詞，任何俾任何一個人讀點讀啊？我一定問你編劇寫出嚟㗎嘛？你編劇俾阿華仔讀，華仔問你點讀啊？你話 sexiophobia 直情係整蠱佢，可能華仔唔知點樣搶個女朋友，我唔知點啦嚇。咁但係主要問題唔係呢點，而係華仔就問你係精神科醫生啦，醫生 sexiophobia 係咩病 ？sexiophobia 咧即係精神分裂啊嘛。醫生就答啦，呢個係性變態嘅一種。精神分裂係性變態嘅一種，咁發燒體魄就係性病啦。傷風啊，即係疱疹啦。你風濕啊，哎呀，愛滋病先兆啊。華仔做嘅戲我冇份做，我唔緊要；冇大律師做我唔緊要。你俾個精神科醫生我做下好唔好？因為唔係精神科病人我都唔介意。咁當然啦，講咗周潤發，
講咗劉德華，而家點可以唔講下呢位周星馳啊？周星馳係另外一個嘅男主角，我從來唔妒忌佢，因為的確周星馳做嘅嘢咧，佢唔做我都做唔到嘅。以前咧，我唔信神嘅，直到我見到周星馳我就信啦，因為佢真係處處都在，無處不在嘅。你扭開亞視佢賣緊廣告，你扭開無線佢拍緊劇集，你扭開電台佢做緊訪問，你去睇戲唔係睇周星馳引你笑，就係睇周星馳笑引你啦。但係周星馳一出道咧，即係果然智慧過人咯，佢就諗到一樣嘢，佢就話：我就已經好驚咁樣做法咧，啲人好快會體驗咗我，咁點辦咧？佢講得啱啊，因為你知啊，啲夫婦啊點解會離婚啊？就因為日對夜對，瞓醒又係你啊！咁所以離婚啫嘛。你話如果呢個世界啲夫婦結咗婚1年見一次，冇人會離婚噶。牛郎織女點解今時今日仲年見一次面啊？真係情深意厚啊！1年見一次咪引鬼咗個滿身牛屎係嘛？咁但係聽講近年都唔得啦，因為佢哋見面有班雀橋扮雀嗰班友咧係嘛？話1年做一次即係吊鹽水，反對輸入外地雀仔。但我哋講翻周星馳，周星馳其實係過濾咗，即係又過分憂慮。冇錯，一般人因為見得太多時會悶會分開，但係好多時就因為覺得，我唔見你，我要見佢，我好多選擇啊。而家你唔睇周星馳，你睇邊個啊？唔通你睇我啊？我自己踩自己，你唔使幫手啊！講翻句好説話得啩係嘛？OK， 周星馳。佢做嘅嘢，佢唔做我都做唔到，但我喺度諗緊，咁周星馳有個節目叫做430穿梭機，佢冇做好耐啦，係咪都應該揾翻啲對細路仔有翻咁上下惡劣態度嘅人嚟到替佢啊？唔係啊，即係我向大家保證，我唔係為咗紅先至咁，我真係對啲細路仔好唔好㗎，我係真係。因為我成日覺得你咁 nice 咁樣對啲細路仔係呃鬼咗佢哋啫嘛，好似我細個咁樣，試過我細個同媽媽搭飛機喎，咁啊搭飛機我去廁所，咦細個嗰陣時唔係好普遍，咦點解廁所啲水藍色嘅？咁啊走出去問媽咪啦，媽咪啊，點解廁所啲水藍色嘅？媽咪啊，你睇而家出面嘅天空係藍色啊！咁我哋而家喺天空度啊嘛，咁咪咁喺天空嚟啊嘛，咁所以我就成為世界上唯一食過天空嘅人啦。仲帶咗啲返屋企添。細個我哋又成日聽白雪公主呢個故事，個個男仔都好鬼中意噶。白雪公主，哇即係人都覺得又靚喎，佢心地又善良，梗係好值得追求啦。但係啲大人成日講絕唔講絕，佢冇講埋俾我哋聽就係啊，白雪公主好值得追求，不過你哋都唔係白馬王子咧。邊啲人係白馬王子啊？起碼有隻白馬啦，即係馬主啦。咁你哋係唔係啊？即係你講嘢對細路唔好講絕唔講絕，你不如同啲細路講：阿小明啊，飛出窗口好過癮㗎，成個香港望晒，飄下飄下。你又唔講埋俾佢聽，不過落地嗰下快過搭 lift 好多噃。唔好講啲唔講啲先得，咪同啲細路。所以我唔同啦，我帶細路去睇忍者龜，我講到明嘅。細路睇忍者龜啊嘛，你知唔知係咩嚟㗎？你哋第日就係好似佢哋咁㗎啦。不過係冇學同埋唔識武功咁解啫。好坦白，我對細路仔都自問，即係已經係即係除咗周星馳到我啦。咁點解唔揾我做430穿梭機啊？連兒童節目都唔揾我，電影公司唔揾我，電視唔揾我，冇人揾我，乜嘢人都冇揾過我。慢慢地你就會覺得自己係咩呢？當乜嘢人都唔用你嘅時候，你就會覺得自己係一個偉大嘅藝術家。
喺生前都不會受到別人重視。但我比偉大嘅藝術家仲偉大，因為我知道我死後都不會受到別人重視。咁於是我真係要好地諗，黃子華咁你做埋呢啲咁嘅嘢做乜嘢啫嚇？你做咩明星啫？做咩啲咁嘅嘢？你又唔係為名，又唔係為名，有咩好？你話如果周潤發去70億幾麻煩啊？咦，發哥又嚟買啲嘢啊？晏晝3點鐘喎，你真〜啊，對唔住，發哥，唔記得咗你咩 size 啊？好唔方便噶，我又唔係為咗你，我對物質要求係好低嘅，我每日夠錢俾我入一次71啊得噶啦，真係。咁所以我真係好好地諗咗好耐，我終於覺得唔係啦，我要轉行啦，做乜鬼明星呢啲嘢啊？都係做歌星好啲。唔使諗咩，你諗一樣嘢，淨係影迷同埋歌迷嘅分別，你有冇諗過啊？影迷我俾晒你咧，就係李柱銘嘅啫。點樣咧？係有啲熱情嘅，覺得佢嚇，咁但係都比較冷靜。但係歌迷又唔同喎，歌迷個個都要司徒華咁嘅，唔單止有熱情，仲中意嗌，唔單止中意嗌，仲嗌到暈啊！咁同埋你諗下，而家你做明星，我任你硬英俊咧，而家。如果你做起啲笑片，間唔中呢屎尿屁都嚟一輪喎。但係你做歌星就唔使啦，做歌星你永遠都咁靚仔，咁斯文，咁浪漫嘅。因為做歌星10首歌裏面有咁9首都係情歌嚟噶嘛，唱情歌有乜辦法唔靚仔啫？係咪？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覺得好奇怪喎，有10個唱情歌嘅歌星咧，有9個咧都冇拍拖喎。咁你冇拍拖，你學人唱情歌，咁你咪即係沈殿霞教個女減肥？咁你問佢點解你唔拍拖啊？哦，因為事業為重咯，都係而家下揾錢重要。咁事業為重，你係唱事業歌咯。我中意事業，我愛事業。點解你唔唱呢啲啫？因為唱捐血歌，起碼你捐個血啩。咁所以，我覺得全個香港咧係好少歌星真真正正有資格唱情歌，除咗一個，嗰個人叫鐘鎮濤。鐘鎮濤就真係有資格唱情歌啦！我淨係中意到佢，我為佢作咗一首情歌，我唱幾首俾大家聽下，唱幾句嚇。我愛我老婆，我老婆愛我。你可以笑我，唔好笑我老婆。喂，都話咗唔好笑咯，咪係真喎！你有幾多人可以為個老婆咁企出嚟啊？個個都有都收埋啦，冇，係咪？咁不過當然，而家做歌星最大嘅好處係乜嘢啊？而家做歌星嘅最大好處就係有一樣嘢叫做紅磡體育館。喺紅磡體育館犀利啦！嗰啲歌星可以一日之內啊揾咗你呢啲返朝九晚五嘅人一世人要揾嘅錢。佢可以一晚，即係話就做咗你一世人要做嘅嘢。啲人咧，而家仲成日喺度講，哎呀，點解張國榮要退休咧？佢嘅如日中天咁樣，佢點解唔退休啊？佢一晚揾咗你一世人要揾嘅錢喎。佢第5場佢已經輪迴咗5次啦。人哋話唔知要輪迴幾多次就可以成佛，佢唱到最收尾嗰場，肯定如來佛祖咁出嚟啦。唔係㗎，阿 Les 唔係想退休，你睇下佢最收尾嗰場，佢都喊嘅。佢梗係喊啦，但係佢唔係為自己喊，佢係為你哋喊。我做埋今場，我就唔使 do 啦，以後都唔使 do。但係你哋聽朝早仲要返9點，唔好遲到啊！咁當然我都知㗎，
有啲人好鬼衰啊！人哋做咩又計住人哋賺幾多錢，好似我咁樣啊！咁開幾場，好多人計住我賺幾多錢。我話俾你聽，我唔同，我到今時今日我都要睇住鬧鐘做人啊！每朝早9點鐘啊，夠時間瞓啦噃。不過不嬲都係咁嘅啦。我同歌星有咩唔同啊？歌星你唱嗰首歌不斷咁樣唱啦。我話你聽，我做一場我啲料俾晒大家，我再要做，我只要輪迴一次先夠攞翻料噶啦嘛。咁但係做歌星仲有另外一個好處更加大嘅，就係可以為民主出翻一分力。你哋記唔記得喺6·4嘅時候有所謂民主歌聲獻中華？嗰一次我都有去喎，不過我冇話俾你聽下，其實我不嬲有唱歌係唱山歌又係。但我嗰次去到現場嚇，佢哋叫我企埋一邊喎，即係側邊嗰啲喎。我心諗咁大家都係為民主企埋一邊啊，冇乜意思啊！即係如果真係咁民主啊，不如啊投票啊！你知道喎，你企喺中間，你又係要秋後算賬；我企後邊冇人見到都要秋後算賬啊！你企喺中間，第有咩事，人哋會話好嘢、英雄；我企後面，我死咗，人哋以為我濫交愛滋病死啊！咁所以唔好講咁多啦。你俾我企喺梅艷芳側邊，我就嗌口號，唔係唔使諗。佢哋真係俾我企喺梅艷芳側邊喎，咁我咪嗌咯，打倒李鵬飛！唔係李鵬飛，我點知李鵬飛改名叫李鵬啫？咁所以你都未見到我就俾人踢咗落台啦。其實我有去到，但我冇後悔。我俾人踢咗落台，我反而開心，就我有機會自己好好地冷靜落嚟諗清楚啊，就係究竟6·4啊，或者而家我哋成個咁樣嘅政治氣氛對我哋娛樂圈嘅影響係乜嘢？我終於有個結論：有娛樂，調轉咗，有6·4就冇娛樂啦。我同你講，我係唱開山歌，我不嬲咧喺石崗咧有個 lounge 咧，就每晚咧就唱2 set 嘅。到咗6·4嗰一排，冇人嚟到聽歌，係間唔中有個人會趌個頭入嚟。你哋有冇人識唱《血染的風采》啊？血染的風采又唔識啊，血染的瑪麗 Bloody Mary 識整，你飲唔飲啊？一到咗6·4，我就明白娛樂圈係咩？娛樂圈只不過就係喺一啲風平浪靜太平盛世嘅時候，廣大市民眾多消磨時間嘅方法之一啫。一逢亂世，一逢大時代，任你咩大偶像、大明星、大歌星，就連一個補鞋佬都不如啦。因為一個補鞋佬都可以幫你補好對鞋俾你去走路。我一路晚冇人嚟喺石崗，冇人嚟，直到一晚，忽然之間有一個人入咗嚟，佢話呢一排我心情好亂，我瞓唔着，我想聽下歌。我為佢唱咗38次無心睡眠啊！我渾身解數，俾晒我所有識嘅歌藝俾佢。因為太平盛世嘅時候，因為觀眾係咩啫？就一個觀眾啫嘛。但係一逢亂世，人哋都嚟睇你，佢就係一個雪中送炭嘅救命恩人。今日我哋都喺大時代之中啊！你哋都嚟睇我，係真。我知道各位朋友，佢到今時今日啦，每晚臨瞓之前啊，佢都要唱3次《血染的風采》，直到卡拉 OK 打烊為止。我知道，各位朋友，佢申請移民去美國好耐啦，而家美國終於批准咗啦，但係佢又唔捨得走啦，因為佢啱啱訂閱咗1年嘅成人雜誌。我知道呢位朋友，佢非常之沮喪，佢想為香港盡一啲力，所以要求開啲機場會議啲人去佢屋企開，就會快啲開完啦。因為佢屋企咧就喺九龍城嗰啲大廈天棚，但係啲機場專家唔制啊，佢哋怕啲飛機經過會聽到你哋講嘢，或者驚阿薛浩然坐喺啲飛機裏面。但係當然啦。咁
咁多人嘅問題都唔及我哋呢位一皮咁多問題。譬如呢位一皮而家一路睇，佢都一路喺度諗緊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點解啲時裝鋪夏天就會賣冬天衫呢？今日我哋喺大時代之中，你哋仲有咁多問題，咁多嘢未決定，你哋都嚟睇我，你哋一定有好多多餘錢。各位救命恩人，多謝。唔係下半場，不過講幾句説話啫。今日咧，我覺得咧，即係我係比較講多些少有關政治嘅嘢。但係冇辦法，你知唔知？因為而家你97呢個問題啊，的確對我哋影響太大，影響到點咧？我哋甚至乎我哋啲細路仔數數目字都唔識數啊！我前幾日問個細路，阿小明啊，4之後係咩啊？5、6、7、8、9 ，OK， 38之後咧，3、9、4、0、4、1、4、2、4、3、4、4 ，OK， 94之後咧，9、5、9、6、9、7、9，唔識啊！點解唔識啊？97之後係乜？阿 Sir 都唔知咧，我點知咧？同埋即係97呢個問題，真係大問題。我原本咧，你話我娛樂圈我好樂觀嘅喎，講真。你話我唔夠周潤發靚仔咩？周潤發大我成5歲起碼啦，到周潤發75歲，我70歲睇邊個靚仔啲啦？OK， 劉德華後生過我5年，靚仔過我咩？我等到我90歲，劉德華85歲睇下邊個靚仔啲啊？差唔多嘅睇法都係，咪等咯，係咪？有時間。死啦！而家好似冇時間咁，得翻6年啫嘛，各位。我一路我自己我都好悲觀，直到2個月前，2個月前孟加拉發生咗大颱風，一夜之間死咗12萬人，一夜之間1000萬人無家可歸，1000萬人即係幾多人呢？差唔多2個香港啊！我諗到咗97，我哋唔會無家可歸啩，至多就無樓可炒啫，係嘛？咁同埋我諗下，我哋84年有中英聯合聲明，啲人話保證我哋馬照跑，舞照跳。孟加拉有冇機會同個颱風講整翻個孟加拉颱風聯合聲明咧？牛照跑，豬照叫，打完風冇機會喎。同埋你調轉諗下，你話而家你講俾啲孟加拉人聽，嗱，孟加拉佬6年後咧有個勁颱風嚟啊，包嚟 OK。我諗呢6年裏面啲孟加拉人唔將成個孟加拉起高10尺啊，起碼都會喺中國請嘅大雨過去治下水啩。所以我覺得我哋有6年時間，唔係太長都唔係太短，各位唔使太悲觀。我哋應該有啲計劃。我最怕就咩？到咗6年盡頭，人哋問你預備好咩？哦，預備好啦！你有颱風咩？我有孟加拉。你有棍咩？我有頭。你有共產黨，我一無所有。唔係啊，係時候各位計劃下，我自己又有晒計劃啦。我打算咧明年咁上下場合啊，咁上下時間同大家發表。多謝啊！